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會做一個家常便飯，叉燒炒蛋。呢啲係我哋所需要嘅材料，非常簡單。雞蛋打咗嚟之後呢，我哋將啲調味料全部倒晒落，將佢打落去。燒紅嗰個，我哋落少少油，炒香啲叉燒。當啲叉燒炒到佢焦香咧，其實我哋將佢攞出嚟啦。當啲叉燒涼咗少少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擺落啲雞蛋度，葱花都倒埋落去。燒紅咗鑊之後，我哋落少少油，攪勻咗佢之後咧，將啲叉燒同埋雞蛋倒落去，中火。我哋將啲雞蛋全部都煎熟佢，將兩邊都煎香同埋煎熟。啲雞蛋全部熟晒咧，倒佢出嚟啦。